Hello，你好啊，我係張浩傑啦。然後咧，有另一名同伴咧就係歐兆希啦。我咧今日就嚟介紹一下我呢個程式噶。我呢個程式咧當初嘅概念咧就係點講咧？如今嘅計算機應用程式啦，就啲即係功能都比較分散啦。因為我呢個程式咧就把所有嘅功能咧就合埋一齊嘅。例如咧有一個計算機 app 咧就 AI 運算功能。一個計算機 app 咧就有影相公式嘅功能，但係呢兩個係分開嘅，用戶咧就要用兩個 app 咧不停喺度切換啦，咁好煩啊嘛。咁我呢個 app 咧就簡簡單單把所有嘅功能合埋一齊嚟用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好啦，咁你如果嚟示範一下先，首先啟動計算機，基本嘅1+1有啦，然後咧 answer 可以嚟繼續運算，然後呢個數據。呢個算咩啊？Science 哦，冇錯，科學計算。例如我計 cosine 23度啦。嗱，呢個咧計數機咧，目前有個唔好處就係咧要刪括號嘅，係要有禮貌嘅係。呢個遲啲會改。有禮貌嘅呢個係要刪括號啦，開咗再刪咁樣嘅。然後咧除咗呢個基本嘅運算功能同埋 Science 嘅運算功能之外咧，就有 AI 運算功能啦。AI 運算功能咧有計算呢個基本嘅數學啦，嗱佢就會幫我計到2啦。然後咧應用題啦，嗱就算呢個英文打到大晒街不明都睇得明我。然後咧數據推理咧。我未開 Python 伺服器咧，呢個唔好理咧。總之係成功嘅，之前我係用過係成功嘅啊。具體咧我匯報都有講嘅，唔緊要，小事。呢一個就 Python 我因為用咗一個 Python 伺服器同埋一個叫咩啊即係一個後端嘅 PHP server 嘅控制，所以我冇開 Python 伺服器我就用唔到嘅啦。係。然後呢個就係歷史記錄啦，可以 save 低啲即係計算機嘅歷史記錄啦。然後如何使用啦，同埋呢個 app 有啲咩問題可以 report 啦，例如計算錯誤啊，同埋呢個計算唔差等等啦。然後就關於我哋啦，入邊就有地圖嘅功能啦，就係我公司嘅團隊工作室嘅地圖啦，標記為港專嘅咩 location 嘅，即係港專嘅主科校園嘅地方係。我唔會標記自己屋企，費事咧即係嚟打我。個 app 設計得唔好。好啦，咁具體點樣實驗嘅呢？我講呢個 AI 功能先，因為都幾重要。AI 功能就係用呢個 PHP 嘅後端加呢個嘅即係前端實驗嘅。點實驗呢？首先 HTML 啦，具體就係咁樣嘅一個嘅界面啦，簡潔嘅界面啦，現代化嘅界面，加啲 CS 啊、CSS 啊。然後下邊呢度咧就係啲 TS 啊，TS 入邊又做咗好多嘢嘅，例如呢個切換嘅功能啦，切換呢個嘅即係應用題啊、數據分析嘅功能啦。入邊呢度就有啲今日即係一啲初始化，即係一開始嗰陣就會編啲歡迎嘅信息俾你啦。然後呢度就係一啲 send 撳咗呢個嘅send message 咧就會發生啲乜事咁樣event 啦。下邊有啲上傳文件 event 啦，然之後就當你撳咗清除呢個 check 嗰陣時咧，即係我啱啱紅色嗰粒垃圾桶按鈕嗰陣時咧，就會做出編過呢一個嘅即係歡迎信息啦。然後下邊咧就係你切換咗呢個模式之後咧，佢都會重新編個歡迎信息俾你聽啦。好啦，具體嘅功能就係咁樣啦。咁其他嘅頁面咧就唔多介紹啦，因為條片咧都有啲短嘅，要學校要求啦，呢個冇計啦，我整得太多嘢啦。好啦，唔該晒啦，拜拜。